隻嘢好重喎。邊隻係你㗎？綠色咯，兩隻綠色嘅喎。呢隻。哇！誒，好，1分。你有幾多隻你帶咗？ 4隻咯。哇！你有3，哇！ 3、2、1 ，Go！ 輝哥隊嘅隊去玩陀螺喺度。得。3-1啦，已經。唔夠打啲。咩？俾人秒殺咗啊？彈咗出嚟。哇！佢哋嗰啲有盤就係場主嚟嘅。 2、1 ，Go！ 又飛咗出嚟喎！嗰隻冇撞到係嘛？你有冇規矩話喂大炒會唔會攞人哋啲陀螺嚟㗎？冇。以前我哋有個規矩係贏咗可以攞人哋啲陀螺喎。哇！真係啊！OK。係咪㗎？有冇分㗎？因為散晒咧，跟住可以攞人哋隻陀螺啊！攞啦，大佬咁貴仲攞？邊啲係你啊？呢2隻啊？下個。哇！輝哥啲邊個上？係咯，佢上2打4分咯。哇！呢個其他師兄啲陀螺，嗰啲盒啊，我隔離都有。啱先你未有啊？下禮拜。哇！好 ，thank you。嗰邊有人對戰嘅，周圍都有人。叫咩名啊？黃色嗰隻叫天馬。天馬你個咧？我呢隻斗篷。法老。3、2、1 ，Go！ 一齊自炒。嚟多次。嚇唔係最快飛出去嗰個計輸嘅咩？唔係啊，佢自己出去嘅。我都唔係我撞佢出去。嚇即係唔係你撞佢出去就唔計分嘅？冇撞過喎。我自己飛出去計發射失。哦，計發射失誤。喂，真係唔識喎呢啲。發射失誤2次嘅話，就會送。哦，即係當1分。哦，發射失誤2次喎。我有啦。喂，人哋嗰啲靚咁多嘅嗰啲，喂，有位坐下喎。嗰啲切雞嘢。坐借個位嚟坐一坐啲。收翻波啊！喂，有個師兄喎，有。 3個啊！有3個人玩嘅咩？玩緊啦，我同佢。跟隊咯。緊4分咯，係咯，跟隊咯。佢好似話4分為一局㗎嘛，好似係嘛？場主啊，呢個場主。 3、2、1 ，Go！ 哇，輸咗啦喎！輝哥無啦啦上去同人哋玩陀螺喎。唔俾人哋用同一隻咁樣勁啊嘛，人哋嗰隻。即係冇得打咯。咩啊？或者有咧？ 3、2、1 ，Go！ 哇！唔係啊，佢發射失誤係咪？係咯，喂，即係計分咯。好啊好啊。喂，新對手啊，輝哥打。喂，打咩啊？咩啊？叫咩名話？無師老戰喎，你個咧？獅王啊，即係頭先散咗嗰個嚟打。唔係佢自己賺嘅。3、2、1 ，Go！ 哇！嚟啊！輝哥係黃師嚟喎。喂，有得打下喎呢個。好啊，唔夠耐。喂，要唔要玩啊？定個規矩啊！炒4你攞人哋個陀螺啊！好啊！你中意啊？喂 ，friend 嚟喎原來，原來咩？係啊！喂，識嘅喎原來兩個。睇下個樣，陀螺，侏羅紀公園，呢啲係咪嗰啲係勁啲嘅？呢啲貴啲嘅？98蚊。係咩 ？OK， 98蚊兩隻喎。38蚊喎。38蚊 VS 98蚊兩隻。3、2、1 ，Go！
輝哥係綠色嗰個。哇！會唔會？哇！會唔會飛出嚟啊？喂！哇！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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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似唔夠打喎又。哇！你又輸咯喎，輝哥。38蚊係咁上下嘅。38蚊都幾。嗱，38蚊輸啦，輸咗俾40幾蚊。侏羅紀暴龍好嘢。最後。喂，呢個。復刻鋼鐵戰龍喎，對手用嗰隻。同佢一樣。哦。會睇下個底啊！哇！會睇啊！佢冇貼紙啊！呢個 send 你嗰隻嘢。係啊。3、2、1，狗得。哇！輝哥，你嗰隻叫咩名啊？喂。斗篷啊！喂，輸咗咯，斗篷。嚇！有撞過喎你哋。哇！輸咗咯喎。喂，唔該晒。thank you 你。哇！場主收攤，需要食嘅啊，場主要。喂，使唔使排界嗰啲啊？大家嚟咯，冇辦法。仲有幾多人喎？呢度？喂，輝哥。排緊隊喺度，未到輝哥玩。哇！同啲靚仔話睇下啦。呢個咧？呢個咩嚟㗎？BX45啊？咩名堂？哦，冇事唔知。佢個樣係似冇事。哦。呢隻唔係呢隻45嚟嘅，我呢隻係防守型嗰隻嚟咁嘅原本我睇。不過呢個印幾重下。3、2、1，狗得。我出咗嚟。你黃色呢隻嘛？好似唔夠你啦。唔係啊，佢對手都係啊。有得打下喎。防守都要防守啊。冇啊！你嗰隻收皮喎。360嚟嘅呢個，真係好有運氣喎。380即係咩意思啊？380即係高度80咯，我啱啱嗰隻60高。哦，即係計呢啲啊？係咪呢啲啊？個 MM 數個厚度。哦。個高度咧，你當成隻嘢高度哦。 60一定係低過80咯。冇得打。即係成隻計。狗得。佢80都過到我喎。好重嗰隻嘢，打唔喐嘅。即係60係嗰啲咩防禦啊嗰啲啊？ 60係低啲啊嘛，50係最低嚟㗎。哦，咁有冇話分咩防守型啊、攻擊型咁樣嘅？有睇呢個底咯。底係咩色？呢個？呢個個軸係防攻防咯。哦。偏向越圓嘅話就越係平衡性。越係平衡，即係越呢啲呢個係攻攻擊性。攻擊性呢個防守啦，咁厚。呢個係假攻擊叫做。哦，假攻擊啊！哇，升好多喎，係咪啲靚嘢嚟呢啲？而家難買咯。哦，喂，而家難買咯。靚嘢啊！靚嘢。你唔使收啊！而家難買啲，而家難買。哇，咁暴喎！龍啊！哇，睇下喎！哇，睇個樣，哇！呢隻幾靚喎，呢隻綠色呢隻。係咪靚啊？一零幾我唔想用。呢隻啊嘛，呢隻幾靚喎。咁睇落，哇！啲聲都幾勁喎，呢度啲嘢。3、2、1，狗。唔計分啦呢個。好啊，嚟啦嚇。哇！你贏咗咯喎！哇！呢隻幾錢㗎？呢隻？喂，百幾蚊嘅喎，你嗰隻38蚊喎。你攞架垃圾，你贏咗人哋架 Evolution 喎。你揸呢個咁嘅垃圾，你贏咗人哋嘅 Evolution 啊！你係咪有病啊？哇！你散咗啊，輝哥，你嗰隻。300蚊。我呢個冇。犀利唉！嚟啦！我自己飛出唔計啦。嗰個拉嗰個嘢咁靚嘅，你睇下。嗰啲上插鏈嘅喎，輝哥係嗰啲。木乃伊詛咒170WW。哇！你唔噏你嗰個嘅？哇！飛咗，你唔噏你嗰個嘅？你噏埋啊！騎士護盾。騎士。
咩啊？有型號噶嘛？齋騎士護盾啊，380啊，380 N。3 2 1 go！ 呢隻係你㗎？哦，厚隻啊！你嗰隻厚啲嗰隻嘛？係。哇！喂，人哋厚啲嗰隻好似勁啲喎，望落去成個感覺。打唔到啊！係咯，防守型係厚啲啊，係嘛？係，我呢隻係砌防守。哦，喂，砌防守啊！睇下。我 WW， 因為特登調翻個重心咧喺兩邊咁樣咧，所以先隻舵先咁直。哦。同埋我呢個 WW 特登砌 WW， 咁有個環可以頂住，所以先可以咁直咯。哦，一望就知道好勁喎嗰隻。係呢隻。喂，你啊！白銀戰狼。白銀戰狼喎，成隻色都靚啦。冇得打喎呢度。你呢度俾人炒四，喂，你俾人炒四，你俾一隻佢啦。唔使，唔要你啲垃圾。喂，我話有高手嚟喎，高手啊，又有呢個。唔係喎，幾涼喎呢度，雖然係咩？係啊。屌嗰度勁。好熱喎嗰度。嚇，嗰度反而係啊。呢度有風啊。哦。喂，你又輸咗咯喎。2-0。戰狼啊呢個。係銀狼啊。銀狼啊。第三隻鯊魚。鯊魚，你斗篷。喂，鯊魚頭先啱啱嗰個話買唔到喎，隻鯊魚。我2隻啊。哇！佢有10幾隻。10幾隻鯊魚。3 2 1 只可以用到一隻。哇！飛出咗去喎！你俾人炒4零嘅喎就係。唔係已經輸咗5-0啊，係啊，呢個係計3分噶嘛，出呢條。係呢度出計2分，出中間3分，出呢度咁樣叫重賽。哦。所以我已經5-0。哦，喂，唔俾你佢識打喎。可以啊。哇，冇啦，冇你份啦，排隊啦。哇，睇啲高手啊，嗱，高手2個高手啊，真係。我攞巴哈姆。呢個咩嚟啊？算啦，鯊魚。鯊魚呢個咧？左龍啊，左龍E。左龍 E 喎。3 2 1 go！ 哇，散晒喎！你嗰隻鯊魚。唔係啊。咦？唔係喎。佢。係喎。好一隻冇事。邊隻貴啲㗎？其實以價錢嚟計嘅話咧，一定係鯊魚貴啲。哦。以炒價都係。哦。不過佢嗰隻係抽包款。哦，即係稀有啲啫。係啦。論實力嚟嘅。係3 2 1 go！ 係。哇！呢隻咩嚟㗎？鳳凰啊！鳳凰啊！鳳凰都係算勁㗎，係。哦。哇！星你好多靚嘢喎，睇嚟。原裝嚟嘅啫。喂，噏下，你唔係要左膠對木乃伊。左膠對木乃伊。因為我哋玩開知道呢隻係咩。哦。哇！飛咗出去嗰度。哇！飛咗出去計幾分啊？呢個。擊爆。2分。哦，擊爆。誒，我 WW 我喺度。OK，而家3-2。喂，誒戰狼。係。我認得呢個咩銀狼啊？呢個咧？鳳凰。鳳凰 OK。3 2 1 go！ 哇！冇事。太硬啦！哇，好勁啊！呢個好厚喎，呢個。我諗緊買唔買咯，200蚊。哇，200蚊尺啊！二手。唔係我。仲要二手啊！喂。唔係我哋，因為我玩咗好耐，我係啊，全部都係第一水嘅。哦，即係。呢啲全部都係第一批嗰陣時。哦，老玩家熟練型啊啲。係啊，個盒都殘晒。哦，係啊，你啲盒嚟喎。哇，呢啲都好靚喎，呢啲成個型都好靚。可唔可以同你玩啊？哇，好。你哋係拍片定係？我咪係純粹拍下啫嘛，係啊，拍片啊，係啊。哇！啲靚嘢啊，啲師兄哇！弟。鳳凰啊，借俾你啊！喂，我唔使，唔使佢打翻，佢用翻佢自己啲垃圾打先過癮啊！鳳凰咩啊？斗篷啊？獅王啊！哦，獅王，你係有獅王斗篷，仲有咩啊？騎士咯。哦，騎士，聽個名都知垃圾。全部都係撳住用啲硬。哇！鳳凰輸咗喎。撳住用啲硬。獅王贏咗鳳凰，輝哥1-0喎。防禦啊嘛，你哋中意玩攻擊嘅話，我玩防禦嘅。你防人哋嗰個口感，人哋嗰個口感總之攞翻隻木乃伊過嚟啦，我喺嗰邊隻木乃伊。哇！呢隻咩嚟㗎？左龍。黑咗。黑咗咯。龍。
3、2、1，狗出！喂，發射失誤喎你。發射咗5次。一次啊，發射多一次冇啊你。就輸1分。3、2、1，狗出！輸啦，你輸啦，輸咗咯，跌咗呢個窿2分嘅喎呢個窿。我而家都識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唔識玩嘅，我啱啱聽嗰啲聲講咧係啊。3、2、1，狗出！又呢個3分嘅喎呢個窿喂，依家幾多5比1喎？我用你呢件試下。 5比1，哇！發射唔使啊！哇，星攞啊！做咩啊？有分別嘅咩？人裝嘅全部都。呢配呢一嚿嘢又唔同。唔係，因為我哋玩耐咗，所以識嗰啲發射力度同哦位手法，所以應該 OK 嘅。哦 3、2、1，go！哇係。哇喂！人哋攞你嗰啲贏，人哋攞你嗰嘢贏咗。哇！佢個發射器都咩嘅喎，再加埋嗰啲力度啊！呢個計空撞，因為咧我冇掂盤直接輸。哦，係咯，重賽。3、2、1，哇！喂！人哋攞你啲陀螺贏喎，力度問題啊！轉速啊！你呢個？哇！仲要計轉速嘅喎，即係個發射器啊！我呢啲咧，呢啲普通幾多㗎？唔係睇你個人拉到幾多嘅啫。睇個人啊！屌佢攞埋啲雞嘢。 3、2、1，走！哇！係啊，肥女咩？哇！靠級咯，靠級咯。哇！呢隻好似勁啲喎，佢呢隻白色呢隻。好似左回轉可以吸我啲右回。喂，有冇得打？有。喂，有得打喎！有嘅。哇，有得打而家！問啲咯，級嘅話。哇，贏晒！哇，喂，真係呢嚿嘢問題喎！呢嚿嘢問題換鬼咗佢啦呢個！我個防守隊伍過嚟。咦？嗰個高手攞揮嗰啲陀螺贏晒。呢個人哋係 G1 亞軍嚟㗎。喂 ，G1 亞軍喎，喂拍高手喎。驚你個膠爛，你知會爛。可以攞日本。全世界都知㗎啦。咩嘢啊？呢隻啊？識分身㗎嗰隻。支持。應該全世界都知。咩意思啊？即係撞咗下，你叫咩？你攞去陀螺示範俾佢聽。咁樣，哦，得啦。哦，可以俾我睇下。哇！呢隻係咩意思啊？撞下機會咁樣，揾出嚟嘅。你搞緊嗰邊啊？即係好勁㗎，殺傷力好大㗎呢隻。係啊，佢會分身㗎。唔係你條生意會分身。你拉。即係1分為2抽人哋啊！係啊。呢個好大。哇，係喎，哇！咁犀利嘅喂你呢啲。哇！係咩可以 G1 亞軍喎，可以代表港隊打日本喎。揸步。哦，爭一步。止步，哇！你啊攞隻識分身嘅出嚟打喎。打分身啊！你分身，哇！哇！你分身喎，你解咗睇喎你。哇！你嗰個分身係輸咗嘅分身喎，好撚廢喎呢個。佢都未分身，我分身喎。佢係解體式分身喎。係啊。妖！你呢個掹咗個底再扭佢。喂，算啦，你個抌咗佢啦。喂，呢個抌撚咗佢啦。扭到啊！唔係你啱先啱啊！我俾個 G1 打到佢解，哇！即係垃圾啦，報廢啊！哇！哇！時鐘啊，冇得打喎。啊，換翻隻公雞。哇！佢又識喎，咩㗎？呢個叫咩？時鐘。呢個咧？抖爆。唔一定係可以鏟爆嘅。佢嘅語氣話俾我知，佢個語氣話俾我知，佢廢得滯，唔識講個名出嚟。打走佬喎。喂，又輸咗咯喎。4比0啊！4比0喎。點啊，輝哥？得翻一隻啫喎。打爛佢啊！獅王。呢隻。哦，騎士。呢個咧？鯊魚。騎士。喂，鯊魚話好貴喎，鯊魚。3分啦。打3分。3、2、1，出！哇！嚟啊！哇！出咗啊！哇！輸咗啊！哇！後追啊！哇！輝哥後追啊！而家幾多分啊？
4-3喎而家。其實4分完㗎啦。係咩？4分完啊？啊打埋啊，last 啊。3、2、1，狗血。哇！睇埋呢只可以分身㗎喎，佢呢只。分身好玩嘅。哇係咯，想睇嗰個分身喎。但係型咯。唔係佢比我想象中勁好多㗎，比一開始點解？冇分身嘅。喂，分身！哇輸喎，太多分身。哇唔係出咗嚟喎。因為歷代有好多分身圖，哇！係分身圖，我終於係勁㗎啦。哇分身咪係咯，真係勁好多嘅喎，佢2隻轉。唔係㗎，之前好耐之前嗰啲分身圖都好廢。屈機喎。試下又用呢3隻同佢打。哇犀利喎！睇人嘅。